喂，Sam你好。阿 Ken，咁咧就我咧最近咧就收到好多朋友問我哋喺今年嘅8月嗰個音響展嗰度咧，我哋就標榜用呢個膽機嚟推一隻號角喇叭。係啊。咁當時收到嗰啲人咧就好訝然，哇！點解我做到咁大音啊，咁靚聲？咁佢哋想知道其實當日我哋用啲乜嘢嚟推嗰對大喇叭咧？哦，其實咧我哋我哋喺個展度咧都有講解啦。其實咧，我哋大部分嘅時間咧都係咧用咧一部 Facevation 嘅新嘅合併機。哦，合併機啊。係啊，嚟去做到咁嘅效果出嚟嘅。咁當然亦都有其他唔少嘅嘢去輔助啦。但係個主體即係話嗰個功率放大嗰部分咧，都係用咗我哋而家身邊呢一部咧 Facevation 嘅 SA-1500。哦，就係呢部。係啊，嘅合併膽機嚟去負責。嗰個後級推動嘅嚇。咁既然你講到咁樣嘅話咧，其實我哋不如就借助今次呢個視頻咧，就同大家較為詳細少少去講解一下呢部機嘅有咩優點啦，同埋咧就俾啲建議大家睇下點樣去玩呢一部機咧，你能夠可以咧玩得更靚，發揮得更好。好啊，好。係啊 Ken 啊，我知道咧上次咧好聲嘅原因咧，其中就係話我哋嗰個喇叭咧就去到係102個 dB 啊。咁實際上我哋一般人喺屋企未必有一對102嘅 dB 喇叭㗎嘛。實際上可能我諗叫高效率少少都係由90至到92度嘅啫。係啊。咁如果咁樣匹配有冇問題啊？我覺得就絕對冇問題。因為點解咧？我都呢一方面咧，我有問過阿廠嘅。咁廠咧俾咗一啲比較專業嘅資料俾我咧，原來我睇翻佢嘅資料，我先知咧。嗱，我哋喺一般嘅放大器計算方式嚟講咧，咁佢係一個即係簡單嘅合併機啦，佢係一個簡單嘅純 A 類嘅單端線路啦，所以用1支300V嘅話咧，咁佢就可以喺8音產生9火嘅。但係其實大家可能咧喺另一個角度咧，大家冇留意或者未必好清楚嘅咧，就係原來咧我哋睇一部合併機又好啦，後級又好啦，佢個放大除咗功率之外咧，係需要睇到咧佢嗰個所謂嘅增益比值嘅。增益值。係啦，咁嗰個增益值咧，其實一個都好關鍵嘅指數嚟嘅。咁嗱，阿 Sam 可能你都會留意到咧，好多嘅後級啊或者合併機咧，其實佢嗰個增益值咧，通常嚟講咧，就係維持喺大概26個 dB。冇錯，得26度係。係啦。咁呢個定額增益值26個 dB 咧，就係即係一般性嘅放大器都會係用呢個指數咯。但係 Facevation 呢個 SA-1500咧，佢為咗要咧做到一個效果同埋個驅動力強啲咧，其實佢嘅增益值咧係大好多嘅。咁咧佢嘅增益值咧，睇翻個資料咧，佢係有成30個 dB。多成4個 dB。係啊，嗰成4個 dB 好緊要啊，大家已經知道啦嚇。咁因為咁嘅關係咧，咁所以咧其實咧你頭先講嘅90或者90零嘅 dB 嘅靈敏度嘅喇叭咧，其實咧我哋都試過嘅，係絕對冇問題嘅。咁而甚至乎，如果你房間唔係話太咩嘅時候得嘅話咧，再比較低少少嘅效率嘅喇叭都一樣得。嗱，點解咧？因為咧頭先我講呢個嘅理由之餘咧，為咗佢個線路啊，同埋佢個做工業配合翻咧，我哋咁講話30個 dB 咁高嘅增益咧，其實 Facevation 咧係都做咗唔少嘢喺裏邊。咁第一，大家都知道啦，佢係一個冇迴輸嘅設計啦，個線路。咁所以咧，佢個料咧本身即係佢裏邊嘅零件咧，佢有啲咧相當之靚嘅零件嘅。咁零件做得好之餘嘅話咧，其實仲有嘅就係佢個屏蔽啦，同埋咧佢個諧震啦，都係咧要做到好低啦，仲要做到好好啦，咁先至能夠咧可以咧符合到咧要做30個 dB 嘅增益呢個咁嘅效果嘅。咁因為咁嘅關係咧，其實咧佢用嘅最關鍵嘅火牛啦，好重要。咁啊係啦，咁膽機最重要嘅火牛啦。咁佢喺呢個後邊嘅機殼後邊咧，佢係有3隻牛啦。咁2隻嘅輸出牛咧就係用咗瑞典個名牌啦，就 Langdale 嘅牛啦。咁另外一隻電源牛咧就係大隻呢一隻咧，都係日本嘅牛自己調製嘅一隻牛嚟嘅。咁咧就而呢隻大嘅牛咧，為咗要做到佢個諧震減得更加低嘅時候咧，佢下低嗰個牛嘅部分咧，佢係做咗一個咧懸掛嘅系統喺度。好似佢其他嘅貴嘅機一樣。
咁啊令到個牛嘅產生震動嘅時候咧，佢咧就會減到最低。咁加埋咧本身一啲幾隻牛咧，佢亦都有個機殼喺度啦，就去做一個屏蔽啦，係啦，咁啊令到嗰個干擾又減少得更加。咁所以成部機咧屏蔽咗好。咁啊干擾又細，鞋震又細，咁啊加埋咧靚嘅料，咁啊隻失真又低，咁所以咧佢先至可以做到有呢一個咁嘅效果。我聽你咁講到咁勁，我突然間諗起我有班朋友，佢啊即係3-5米嘅擁躉啦，佢成日揾，即係佢好崇拜就係用300B 嚟推呢一隻夢幻嘅喇叭，就出啲靚人聲啦。但係佢哋成日都好擔心，你知個喇叭效率好低㗎嘛，一般係得82打上或者至85度啦。咁其實如果用呢部機佢個增益夠，咁咪可以解決到唔夠力嗰個問題。其實如果即係話，喂地方唔係話真係好大啦。係啦，當然啦。係啦。咁如果你用到3-5米嘅話咧，用佢嘅話咧，唔好話淨係聽啲齋人聲啊、小提琴啊嗰啲小品嘢，甚至乎一啲比較上即係大型少少嘅交響樂啦，係咯。咁搖滾啦、爵士啦，其實咧都綽綽有餘。OK， 咁啊一個好嘅喜訊喎，真係。咁阿 Sam 啊，嗱。咁頭先講咗咁多好處啦，咁其實就你有冇咩心得咧？我知道你都聽咗呢部機唔少日子喎，我覺得你應該好似有一啲心得，知道咧，即係話我哋除咗部機嘅優點之外嘅話，我哋點樣可以咧話俾啲朋友知咧去玩到呢部機更加可以做到靚聲或者全面啲咧？嗱，如果我第一日見到部機咧，我第一樣印象講到就係話咧，佢個300B 嘅用特咁嗰度啦，因為本身係啦，因為佢本身咧，佢跟一隻咧應該叫貴族之星嘅。係啊。咁以往好多人玩膽機咧，300B 咧，佢哋一般咧都好強調譬如你西電嗰啲咧，佢好強調喺個中頻嗰度。咁如果我突然間想轉下嗰個口味咧，如果我揸住其他牌子嘅300B 嘅話咧，譬如我而家呢個係用貴族之星啦，譬如我真係有西電話其他牌子，因為佢呢架機最好就係 Auto Biasing， 你一擺落去，你即刻就聽到你而家新嗰套300B，唔使再校，唔使再校啦，即刻可以試到咩聲啦。咁第二就係話通常一般啲人用嘅300B，佢要靚啲嗰啲所謂靚啲，譬如西電，舉個例啊。佢個牌子咧比較集中咗個能量喺人聲嗰度啊，所以點解個個人都話玩300B，譬如推3-5米有人聲特別吸引啊，哇好甜好聲。咁有時我哋聽嘢咧，唔係話成日聽人聲啊嘛。咁有時會想聽下成個頻率想闊啲啊，譬如高低聲源好啲咧。咁我就建議，如果萬一大家可以咧用其他線去走啦，嗱舉個例。譬如你用緊佢而家呢個貴族之星嘅300B啊原裝咧，佢就比較嗰個中頻咧，佢就唔會太過偏厚嘅。咁你可以用喇叭線，舉過嚟喇叭線，你可以買翻啲我哋叫低音多少少嘅喇叭線嚟配佢。咁而咧個分梳時入嚟嗰陣時咧，譬如你用唱盤買黑膠咧，你又可以用唔同嘅唱頭配佢，因為你可以買翻啲分析力高少少。或者係高頻靚啲嘅，伸展得好啲嘅，咁你變咗中頻、高頻同埋低頻，你全個音域你都可以均勻咗佢咧，你聽出嚟。哦，咁即係話變咗可以就唔會係走晒一個極性。係啊，冇錯啦。咁啊分開唔同嘅極性，又揾唔同嘅嘢嚟照顧翻佢。係啊，即係所以你就算係推高效率喇叭好，或者係低效率嘅舉例3-5都，你都起碼你聽唔同嘅音樂咧，你因為你嘅配搭唔同，你可以將個音樂喺呢個喇叭度全面發揮，經過呢個機。咁你咁講即係話咧，能夠做到個 tone low balance，就可以做好啲嘅時間都係嘅話咧，咁啊除咗因為佢本身係用300B 呢一種比較中頻能量夠啲嘅極性膽嘅聲音效果之餘嘅話咧，其實因為你咁講個 tone low balance做好啦，咁咧除咗聽一啲人聲啊、小提琴啊之外嘅話，我哋聽下其他唔同嘅類型音樂啊，譬如 pop song 啊，或者爆少少嘅卡式咯，或者爆少少嘅卡式啊都可以。冇錯啦，冇錯。哦，咁樣，咁呢個係一個真係幾好嘅辦法。係啊，所以係非常可以大家考慮下，即係如果呢部機我哋點樣玩好佢，好多。我真係要多謝阿 Sam 哥你嘅心得。阿 Ken 啊，我哋正話咧就講咗咁多關於呢部機點樣玩啦。咁如果實際上有啲發燒友想知道究竟呢部機嘅音色係點樣，我哋有乜辦法咧？除咗預約過嚟我哋度可以試聽之外咧，咁大家仲可以留意一樣嘢，因為咧嚟緊咧音響技術咧，佢哋咧就會咧係測試呢一部機，係啦，咁咧喺佢跟住落嚟嘅雜誌裏邊咧係會有一個詳細嘅測試報告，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千祈唔好錯過，密切留意
阿 George 中寫嘅呢個測試報告咧，咁可以咧俾大家更加清楚了解到呢部機個聲音取向啊，同埋個效果做到邊度。咁我哋今日暫時介紹到呢度先啦。咁希望大家留意收睇啦。好多謝晒，多謝晒，拜拜拜。